大家好啊！上星期呢，就好彩呢，就喺釣魚嘅時候呢，就釣到條 cold fish 啦，差唔多1斤到啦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呢，就再接再厲。咁啊，今次呢，我試一個，即係之前我都嚟過㗎啦呢度，但係一個新嘅釣點啦，再試下啦。因為而家就 Sea Bass 嘅季節呢，我唔知呢度有冇，所以我想嚟試下嘅。呢一個呢，應該就係一個舊碼頭嘅位置啦，而家荒廢咗啦。你見咧呢啲躉咧應該綁繩嘅，之前綁啲船埋嚟嘅。咁啊，依家應該荒廢咗，呢個唔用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咧行下先。咁啊，利物浦咧嗰個市中心喺嗰邊嚟啦，喺我指住嗰個方向啦。咁我一路咧就而家咧就向前行緊咧，就去睇下喺左邊釣啊，定係喺右邊釣嘅。因為今日都天氣好好啦，又熱啦。都有20零度啊，今日都幾好啊！大家講下呢邊呢個釣位，呢邊呢個釣位咧其實喺對面海嚟嘅，即係喺 Wales 嗰邊嚟嘅。就一路出咗隧道之後咧，就向左邊一路行咧，一路落咧就會揾到呢個釣位噶啦。嗱，而家呢邊咧，我覺得咧有啲好似啲岩石啊、成啊咁嘅嘢咧，就唔知呢邊有冇機會釣到 Sea Bass 啊？因為都幾長嘅呢個碼頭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就好少咧睇到有啲本地人啊，或者釣魚嘅人咧喺呢度拍片嘅。我有睇過一兩條啦嘅 video 啦，喺度釣唔到魚嘅，但係嗰日咧就落到好大雨嘅。咁而家就等水漲，應該3-4個鐘頭後咧就漲盡啦。今日9米，哇！有松鼠嗱，呢度啦，呢度有個咁嘅地形，而家佢未漲啊。佢漲仲下邊好多碎石啊，唔知會唔會啲魚咧可以篩到啲埋嚟啦？車胎啊，呢啲就係啲排口位咧聚到喺度，唔知呢邊得唔得？就呢個位，佢一路漲，起碼漲到上呢個位嘅，漲到上嚟綠色青苔呢度。陣間晏幾個鐘就會漲，因為佢啲急流好犀利嘅，漲得好緊要嘅。咁樣出邊有隻鴨，咁我而家諗緊究竟喺呢邊釣啊，定喺嗰邊嗰度釣咧，嗰邊又方便啲，唔使行咁遠。但係呢邊又少啲人。其實咧，我嚟過呢度咧，應該2次到啦。2次咧，一次咧釣到條線，咁我後尾又冇攞翻去嘅。嗰條線都唔係好大條，但係因為呢度釣線咧係要攞牌嘅，咁我就冇攞到翻去。就第2次嚟咧，我就唔係好記得有冇釣到啦。應該可能釣到啲蟹仔啊，定點樣？因為嗰陣時咧。啱啱開始釣魚幾年前咧，喺呢度咧又唔係好識話點樣就翻去潮水漲退嗰啲，咁而家就試下睇下得唔得。有位上次出咗條釣魚片咧，就有個聽眾咧就問啦，佢話試過喺梅西河釣啦，就落40 gram 完啦，就好大流啦，即係衝到根本係釣唔到啦。咁啊係嘅，呢度要落咧啲爪地員。咁啊，起碼都85 gram 以上噶啦。咁我通常都用150 gram 到啦，但係其實都會扯得好勁嘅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就可能就再重多少少。佢哋釣咧通常咧就會有啲咧就撚多一個浮波咧，找咗地之後咧就將個魚絲咧就升起佢嘅。咁我陣間都會咁樣綁嘅。我再陣間咧同大家分享下咧將個浮波點樣升翻高嗰條魚絲，等個脷咧浮翻上水面少少，即係浮翻上嚟嘅。即係沉咗底之後，嗰個圓沉咗底啦，跟住咧佢就會升翻高啲啲。佢喺度飄下，就唔使拖喺個沙泥底嗰度。嗱，呢一種咧就係嗰啲掛咗落沙底之後咧，佢會冇咁容易咧俾啲水流咧，因為佢會咁樣咧棘住啲沙，咁冇咁容易咧俾啲水流咧好快咁拖走嘅。呢個咧我就150 gram 嘅，跟住咧我就撚咗一組咧一個用爛咗嘅浮波啦，以前喺香港啦，咁唔好嘥啊！咁咧就可以較高低嘅，就綁一個鈎。咁佢哋咧有啲咧釣組咧係成個咧係已經專係俾 Sea Bass 用嗰啲咧，就有可能2-3個鈎喺呢度嘅。即係佢成串撚住嘅。咁我就淨係今次落個大少少嘅鈎啦，呢個12號鈎，就將呢組嘢咧，咁我就勾個脷之後咧，我就拋出去啦。
一嚟到咧就中咗條左口啊！上次咧即係上幾次啦，我唔拍片嘅時候咧就中到魚嘅，但係一拍片嘅時候咧就硬係冇魚釣嘅。咁今次咧嚟到咧中咗條左口都幾大啊！即係有個大過隻手板先啦。我見過咧喺沙灘咧喺Cosby 嗰個沙灘咧有個白人咧釣到咧係講緊咁大條嘅，由我呢個手掌呢個位啦度啦，去到我而家揸機個位，即係起碼由呢度去到我而家呢隻手呢度咁大條嘅，好大條啊！嗰條左口好犀利啊！啲左口幾好食㗎呢度。而家咧我就綁另外一支竿咧，其實咧呢度咧就 fit 假鯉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困難啲啦，因為啲水太深啦。通常咧啲人都係喺沙灘啊嗰邊咧比較淺灘啲嗰啲位咧就 fit 假鯉咧一路行一路 fit 啦，咁就釣啲 sea bass 嘅，佢哋都釣到嘅。我見日日都有相出嚟，都有啲都幾大條，有啲都成5-6斤重都有。我諗真係有咁大條，即係去到我呢個位咁樣咁大條，抱住佢咁樣影。我就希望釣到嗰啲啦，但係呢度就呢個位都好難講啊！即係要揾次咧落翻去石灘嗰邊咧，係 fit 下假鯉試下睇下得唔得先。我咧就去咗永興隆咧就買咗鯉嘅，咁我買咗啲蟹啦，但係我唔記得帶嚟喎今日，但係咧我帶咗啲魷魚仔嚟，咁細隻嘅魷魚仔，諗住咧試下睇下得唔得食啊！而家咧就試下啲魷魚仔睇下掂唔掂先，真係。而家咧釣咗大約2個幾3個鐘到啦。冇啊，2個零鐘到啦。暫時嘅賽果咧嘅戰果咧就係咧一條左口啦，即係比目魚啦。另外釣到條鱔啦，跟住條鱔又唔係好大條嘅，不過我放翻啦。另外釣到隻蟹仔啦，咁我隻蟹仔咧我就攞咗嚟咧就做魚餌啊。而家就再睇下有冇啊。其實都差唔多，而家幾多點啊？因為今日3點漲盡啊嘛，而家2點。咁即係你搏咧，漲到7分嘅時候咧，睇下仲有冇機會有魚嘅。跟住咧就要退潮嘅時候咧，退7分咧，通常咧都係呢啲時間，漲到7分，漲盡係冇嘅，漲到7分嗰陣時咧就有啲機會嘅。跟住咧或者退翻去7分咧，又有啲機會嘅。咁啊，而家等下先，因為後邊咧我有2個本地人咧就喺度釣緊，喺我後邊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啊？睇下先，睇到佢哋急啊！佢哋先喺嗰度。喺嗰度，咁啊同佢傾咗幾句，佢話佢都帶咗啲蟹啊，佢原本喺 New Brighton 嗰邊釣嘅，咁跟住咧佢哋嗰邊咧冇乜反應咁樣，唔知係咪人多啦？佢又話呢邊靜啲，咁啊過咗嚟，咁啊佢話帶咗啲蟹啦，有重啦，即係黑色一大條嗰啲咧，呢度叫 worm 啊，即係嗰啲一條黑色係重嚟，但係咧好鬼大條嘅，呢度好得意嘅嗰啲重，我都試過買過一次嚟釣嘅，但係咧好快好似俾佢食咗咁樣，後尾我就冇用啊。佢哋呢啲都釣到 sea bass 嘅，但係呢度有呢個位究竟有冇咧？係咪呢個時間咧？可能有1條起2條止，但係又未必有咁嘅機會釣到咧，我都唔知。即係咁耐我都未試過釣到 sea bass 啊！我唔係，其實我係釣過一次 sea bass 嘅，好耐之前，但係咁大條嘅，好細條。我 BB 嚟，我初唔知係咩嚟嘅，咁 BB 魚咁得意嘅，後尾我放翻去又唔知啊。因為喺呢邊釣魚咧有個大細嘅規限㗎，咁每一個地方咧有啲唔同嘅規限嘅。佢全英國雖然大約都係嗰個大細，但係喺唔同，譬如唔同嘅地區咧，佢或者唔同嘅地方咧，佢有啲要睇翻上邊個官方，佢有冇啲咩規限啊？個大細啊，細過幾多唔俾攞走啊咁樣啊。譬如 sea bass 咧喺利物浦咧呢邊咧就係42 cm 以下嘅咧係唔俾攞走嘅，其他都要放嘅咁樣。因為佢為咗保育問題咧，佢先有個咁嘅限制嘅。其實上翻官方網咧，可以全部都睇到啊呢啲資訊。竟然有中咗條左口啊！都幾大條啊，有成大個手板啊呢條。因為對上年冬天咧，我就少咗釣嘅，因為成日你知啦，冬天落雨啦、凍啦、早天黑啦，同埋我自己個車房仔啦，都係喺度不斷咁搞緊啦，冇乜時間去釣啊。再前一年咧，嗰時咧，我係11月到3月嗰啲時間咧，我係中過幾次大嘢嘅，即係 cold fish 又有，鯊魚好大條都有。咁上次有一條片就講我中咗好多鯊魚嗰次咧，就係Cosby 嗰邊啦，個岩石嗰度啦，
嗰啲位啦。咁我希望咧下次再有機會咧去翻嗰度咧試下，睇下有冇 C 巴士。嗰度嗰個位我覺得點都係有 C 巴士嘅，就算我掟假你都應該得嘅。即係等佢退到咁上下水啊，或者未漲到咁漲嗰陣時咧，我喺個石邊嗰度掟出去咧，應該都有啲機會。不過希望真係可以釣到 C 巴士，真係未釣過喺呢度，應該好好玩嘅。有啲鱸魚大家知啦，好玩噶嘛，好走得水噶嘛。由我頭先嚟到依家咧，大家睇下啲水已經漲到頭先嗰條膊都唔見咗啦，已經上咗嚟。我啲魚缸啊喺呢度。暫時都係好靜嘅，嗰邊嗰兩個本地人佢哋都有4支竿，但係咧佢哋都仲未釣到嘅。可能呢邊比較靜啲啦，因為始終近翻 New Python 嗰邊咧就因為佢入口嗰度咧係比較多魚啲嘅嗰個位，再繼續等待下先，耐心啲。今日嘅收穫咧，一條左口嘅，哎呀，好大風！咁今日都差唔多啦，我都執嘢走啦。下次呢，今日呢個位啦，下次我睇下再揾到呢啲比較淡水啲河呢，走去嗰度試下先。譬如過到去北威嗰邊啊，又未到北威啊，譬如過到去北威嗰邊啊，淡水少少嗰啲河啦。咁啊如果喺嗰啲河釣呢，就要申請釣魚證啦。咁我就申請翻張釣魚證先，跟住呢，就再去嗰啲位呢嗰度釣。咁啊試下啦，有冇都冇乜所謂啦，即係純粹一個分享。呢個釣魚嘅過程係咁樣嘅，呢度啲風景係咁樣嘅。希望下一集呢，再有釣魚片呢，再同大家分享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多謝收睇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